啲就係真正嘅港珠澳大橋樓盤啊，睇到未？樓下就係港珠澳大橋翻香港一站式，半個鐘嘅車程，直接到香港嘅大嶼山機場嘅方向啊！而家呢套港珠澳大橋嘅物業270嘅海景房，217平方啊，做到大4房啊！感受下呢個橫廳嘅設計，即係270嘅窗景睇出去一覽無餘嘅海景啊！珠海最稀缺嘅就係海景房啦，我哋感受下先。廚房入邊都係所見即所得，佢係雙陽台嘅設計啊！咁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你晾衫都係冇問題嘅啦。最舒服咧就係呢間客房啊！哇塞，做個茶室一樣係睇到港珠澳大橋，坐喺度泡茶，真係非常之愜意啊！慢慢浸佢，慢慢嘆佢啊！我哋再睇下呢邊嘅休息區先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嘅玄關位啦，佢係37分嘅子母門咧，係豪宅嘅標配嚟嘅。入戶呢個玄關位掛一個屏風，掛一幅畫，係咪超級正仔啊？呢邊咧一排到頂嘅收納空間都係安排到位嘅。過嚟睇睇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，入邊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呢啲都係膠標嚟嘅。第一間客房咧。呢邊睇到未？呢個休息區呢邊瞓覺嘅地方一樣係有珠海嘅海景，睇出我哋情侶路嘅方向，拱北關口嘅方向啦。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呢個主臥啊！你唔使睇休息區嘅地方先，睇下呢個洗手間，哇塞，有浴缸俾你㗎，即係好似酒店咁啊！一樣有咁靚嘅海景喺度泡溫泉，喺度泡浴缸，非常之大玩啦，大佬。呢排衣帽間嘅位置，睇睇你最舒服嘅瞓覺地方，270嘅窗景，睇出去真係冇任何遮擋嘅海景啊！港珠澳大橋嘅樓盤名不虛傳啊！即係你唔使話擔心坐車唔方便，或者你唔識坐車嘅，喺香港坐個金巴直接係到你屋企噶啦，出嚟咧你步行咧直接可以上到你屋企嘅。呢套217平方嘅大平層咧，有中意即係落嚟就係港珠澳大橋嘅樓盤咧，有興趣嘅朋友咧留言3個6，我發資料俾你。